又返工，又返工，而家需要邊包？兩條路上啊，兩條路上。喂，停！阿漁夫喺邊啊？跑緊上。第二邊哦。我係警務處嘅督察凌日峰。咁我隔離嗰位呢，就係警務處嘅副局長凌子謙。咁啊，相信大家對啱啱嗰件槍擊嘅案件都會想有多啲嘅了解啦。咁我喺度就簡介一下啦。咁啊，11點半我哋警方收到槍擊警報，咁就發現位於呢個車房上少少嘅高速公路呢，就發現係有槍擊。咁啊，我哋警員呢接報到場之後呢，就發現有多架車輛喺嗰邊進行槍戰啦。咁我哋警方就發現一架10人車，咁啊上面呢係有10名持槍嘅匪徒。咁我哋就將佢定為目標，咁啊進行攔截。咁喺我哋經過我哋多方嘅攔截之後呢，最後將呢架10人車輛呢逼停咗喺通富街嘅七仔嗰度。咁啊，嗰10名持槍嘅匪徒呢，咁啊落車對我哋進行反擊啦。咁我哋警方呢，亦都係最後將佢哋全數去擊斃啊。咁啊，將佢哋擊斃咗之後呢，咁我哋發現有其他嘅同伙想接走佢哋啦。咁我哋都將佢擊退咗嘅。咁啊，總括而言啦，喺呢單槍戰入面呢，咁我哋係成功拉晒嗰10名嘅持槍嘅匪徒。咁啊，我哋警方呢邊呢係冇人倒地嘅。咁啊，想同咁多位市民講返啊，咁啊，我哋警務處係會繼續去保持我哋呢個城市係會繼續帶嚟呢個安全啊。咁啊，就係咁多。